我學識咗去欣賞自己嘅小朋友，咁盡量就揾啲我啲地方可以接受嘅就接受。咁我就發覺咧，原來大家係喺一個 no problem 嘅 status 係多啲嘅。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講乜嘢都會可以傾嘅大前提下去講咯。咁同埋我睇過你阿 Rachel 之前有個 video，其實講過小朋友係唔會同爸爸媽咪對抗嘅，佢對抗嘅咧係爸爸媽咪嘅控制。咁呢句嘢我覺得其實係好真實咯。即係其實商量嘅地方係多咗嘅。我仔只不過話俾我聽，我條褲真係唔係好啱着啦。咁我話咁買褲係需要你去試，我唔可以同你去買條翻嚟俾你試噶嘛。咁佢嗰日咧本身就約好咗，我哋約好咗，譬如星期三一齊落去咁樣。佢話俾我聽，阿媽，我真係唔得閒，我唔想去啊，我唔去啦，我唔出去啦咁樣。我話咁你唔出去，但係呢個禮拜我冇乜時間噶咯喎，你一陣自己又話要約咗朋友去玩點點點，咁跟住佢就自己諗咗個 solution。咁不如聽日我去完睇戲，你過嚟接我，咁我跟住就一齊落去買褲翻嚟，咁就係最啱嘅時間啦。咁即係唔係以前就會係我話俾佢聽，我覺得呢一係咁啦，我點樣點樣，我咁樣安排你去好唔好啊？咁樣咯。咁呢次係調翻轉係佢話不如咁樣啦，我去完同朋友睇完戲，你過嚟接我，咁跟住再落去咧時間就啱噶啦，因為你話間鋪頭幾點閂咁樣。咁如果咪以往咧，佢就會同我講，哦，你幫我約咪得咯，你幫我搞掂咪得咯。即係我覺得我自己退翻一步，咁佢又會自己做翻啲嘢咁樣咯。咁大家相處嘅時間就少咗拗撬啊咁樣咯。